與你用光線做證，痛快碰一杯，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猶豫讓好一口酒，既和藝即使足夠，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方見成就。從前或是愛未夠，從前或喜都未夠，就等到今朝把愛恨看透。嚟，我哋預祝宋老闆當選酒業公所個所長，飲杯啊！多謝。不過一切都言之尚早，全部嘢都未落實，話唔定到時所長個位係另有其人。宋老闆，你係咪驚嗰個梁正康係嘛？雖然佢有北燒酒啫，但係你啲國宴酒一出啊，啲風頭咧就蓋過晒佢啦嘛。冇錯啦，論才幹論實力，你係最佳人選啊！再加上有國宴酒呢間大生意做後盾，酒業公所所長一職必定喺你囊中物啊！如果係真嘅話，就要多得曾大人你向朝廷大力推薦我哋聚龍坊，又從中拉攏，我哋先至可以得到國宴酒呢一單生意。曾大人，我嚟敬你一杯。係呀，子俊，乜同我講啲咁嘅説話？我因為愛財先扶你一把㗎啫嘛！你我啊情同父子，我仲要靠你聯結一班酒坊嘅坊主，同本官合作，一齊振興九江酒業，一齊揾大錢。好，一樣咁話。宋老闆，我都要同你飲翻杯。你做乜嘢？誒，子俊唔使咁拘謹嘅。曾大人啊，你知道我一向對旭芳都係一心一意。我知，我當然知啦。大人做大事啊嘛，你將來做咗所長，應酬就陸續有嚟，你都唔可以話次次推人咁掃興噶。冇錯啦，宋老闆，正所謂啊，人不風流枉少年啊嘛。最緊要咧，要放去咗廣州，都唔知幾時先翻。嚟，飲杯。嚟，斟酒。宋老闆，小紅今晚會好好咁侍奉你㗎啦。好啊。有衰旭芳，你有啲話你去廣州啊？幾時翻嚟㗎？呢度係我屋企，我中意幾時翻就幾時翻，唔使通知你啊！你睇下你而家似咩樣？簡直係下流賤格無恥！你話我哋已經一刀兩斷，我嘅嘢你唔再理，我拈花惹草關你咩事啫？你做咩打我？你話嘅，你打我係想我改過，係想我做個頂天立地嘅男人，可以俾你付託終身。你講，你係咪仲中意我？冇人喜歡你，你扯啊！旭芳，放手啊！都要做埋呢啲下流賤格嘅嘢，唔該你行遠啲，唔好整污糟我屋企啊！哎呀，旭芳，子俊，嘿，乜搞成咁啊？曾大人，哎呀，唔使講啦，誒，小谷啊，誒，同宋老闆翻去先。係嘅。你都同我走。曾大人告辭啊！阿爸，點解你會俾呢個衰人帶埋啲咁嘅女人翻屋企㗎？唉，阿爸都唔想嘅。阿爸頭先呢，同幾位酒坊嘅坊主一齊食飯應酬，點知個子俊呢，係都要叫幾個歌妓侍候嘅，跟住又飲到爛醉如泥，仲話跟我翻屋企喎。唉，咁都好嘅，俾你睇清楚佢真面目。你諗下，而家佢係咁對你啦，將來你嘅幸福啊，點樣指望佢啊？呢啲咁無恥嘅男人啊，同佢一刀兩斷算啦。呢一種人，我呢一世都唔想再見到佢。
喺度做咩？冇嘢。冇嘢，係唔好話俾我聽。你有黨物私人啊！我返房先啊。你個賤人，梁正堯都走咗，你仲掛住佢？你點對得住我啫？點對得住宋家？你放手啊，子俊！你咁中意勾佬啊嘛？我剪晒你頭，我睇你點勾佬！你放開我啊，子俊！放開我啊！哎呀，你癲咗啊，子俊！唔好啊，停手啦！我啊！子俊，子俊唔好啦！靜康啊，你食啲嘢先啦，碗面淋晒啦。康哥啊，我哋做成2夜單大生意，應該唔使愁㗎。你做咩仲咁嘅樣啫？為咗霎時之間啊，又要交咩平保稅，一來一回，左手嚟右手去，我哋賺嗰啲都冇晒啦。嚇，康哥，大家做得咁辛苦，一啲錢都賺唔到啊！而家朝廷立立亂啊，邊人理我哋九江啊？個狗官啊，仲唔乘機亂咁嚟咩？不過咁好彩有2爺呢單生意，我哋先有錢交稅啊！相比起其他酒坊，我哋都算比上不足，比下有餘㗎啦。咁又係㗎。嗱，如果2爺咧對我哋啲酒滿意嘅話，咁就長做長有。咁希望將來可以賺到錢啦。余老闆，老闆，你咁急翻嚟嘅？弊啦，我哋啲酒入唔到醒啊！點會咁㗎？官府話北方嘅局勢動盪，所有嘅外銷酒都唔俾入醒。二爺同佢哋交涉咗好耐，都唔得。我唯有將啲酒原封不動咁樣運翻嚟。呢封信係二爺叫我俾你，好似話暫時要擱置不銷嘅計劃。如果我哋啲酒唔可以不銷，豈不是血本無歸？咁我哋邊度有錢交平保稅啊？你唔使擔心嘅，我一定會諗到辦法解決嘅。哎呀，靜康啊，不如揾你大哥商量下，一人計短，二人計長啊嘛。但係大哥出咗去，呢排早出晚歸，成日都唔見咗人啊！我之前都有問佢去邊，佢成日都唔講，神神秘秘咁，個人又古古怪怪。老闆，發叔，唔好再叫我老闆啊！喺我心目中，無論你去到邊或者食乜嘢，始終都係我老闆。當日要你繼續留喺聚龍坊睇住子俊，其他人誤會你忘恩負義，真係委屈咗你。老闆，你千祈唔好咁講。我喺聚龍坊做咗咁多年，老爺同老闆你一直對我恩重如山，而且我都想聚龍坊好，係我甘心情願留低。人哋點講我唔理，最緊要嘅就係問心無愧。多謝你。啊係咧，子俊近排點啊？曾大人拉攏二少爺，話幫朝廷搞咩國宴酒，招待我國使節喎。國宴酒？本來幫聚龍坊散翻靚招牌一件好事，但二少為咗國宴酒，佢使咗唔少錢去疏通，跟住嗰曾大人又話我哋這御順唔夠名貴，要求我哋加入咗一大堆當歸鹿茸呢啲咁名貴藥材落酒度。再咁落去，我怕我哋資金周轉一定會出現問題。疏通費咪即係入晒曾大人嗰個袋，訂咁多名貴藥材對佢有咩好處啊？呢一層我真係唔知，不過我覺得好奇怪嘅就係二少同曾大人簽嗰份契約嘅條款係非常之苛刻嘅。萬一呢一批酒出現問題嘅話，我怕聚龍坊一定冇咁多錢賠俾人哋。呢件事睇落唔係咁簡單，發叔啊，你翻去幫我留意住子俊，有咩事嘅我哋再聯絡啊。我會嘅，老闆。姑奶奶，開門。家碧啊，過嚟食啖粥啦。你做乜嘢啊，家碧啊？你唔好咁傻啦！我知道子俊今次係好過分，我都有勸過佢噶，可惜佢唔肯聽我講。 二
我知道我係宋家嘅人，我從來冇奢求過同正義可以開花結果，甚至子俊而家講正要離開宋家，唔俾我哋見面，我亦都無話可說。但係而家搞成咁嘅樣，我生不如死。不如你就俾我做宋家嘅鬼啦，好嗎？家碧，我知道咁多年嚟都難為咗你，但係我真係唔想見到你再折磨自己落去。我幫你啊！快啲去揾人嚟幫手啦！哦，家碧啊，你快啲走啦！我只可以幫到你呢度咋。總之你又咁遠，走咁遠啦，以後都唔好翻嚟。多謝你啊，姑奶奶，你自己都要好好保重啊！我識噶啦。你快啲由後門走啊！快啲！咩話？我三媽佢自殺咩？係啊！阿媽，子俊嗱，你唔好入去啊！你三媽而家情緒咧好激動，唔想見任何人。咁就更加入去睇住佢啦。你唔入得去㗎。我點解唔入得去啫？子俊，你又似你夾埋個女一齊放走佢？唔好啊！唔好啊！你放過佢啦，子俊。個賤人不守婦道，我護住我哋宋家嘅家室，我做錯乜嘢啊？你有咩做錯？你大錯特錯啊！你不念親情，呢一間屋本來有正堯、有家碧，仲有子晴，我哋一家人都唔知幾咁開心。而家正堯俾你趕走咗，子晴又唔肯翻你娘家，就連家碧你都唔肯放過。你係咪要搞到你自己仲唔伴親你，家散人亡你先至安樂啊？我叫齊所有人嚟，我反轉成個九江都揾個賤人出嚟。係。個女人呢？咩女人啊？我係話丁家碧，交翻佢出嚟。宋夫人，我哋好耐冇見過佢啦，無端端點會喺度喎？你都信㗎？你仲唔走？我保關我哋擅闖民居㗎！個女人一定喺度，同我守，一定要守到人為止。係。喂，你冇女你啊！打開啊！冇啊！二少，停手！阿媽，你做咩啊？嚇！呢隻癲狗啊，話我哋收埋宋夫人啊！宋子俊，呢度係我哋娘家嘅地方，我哋冇收埋你嘅人，亦都唔到你喺度搞事。你哋同我即刻扯！我中意守就守，中意抄就抄，你奈我咩何？你真係以為自己大晒啊？當日如果唔係我阿爹俾錢打救你哋，等你渡過難關，你哋會有呢個狗鬥主。仲有啊，成間聚友居都係我送俾你個仔嘅。當日梁正堯同個賤人有苟且之事，都係我俾條生路佢行，等佢可以翻嚟同你哋一家團聚。我宋子俊可以講得上係梁家嘅大恩人，莫講話手，我打上呢度都得。我唔係你個仔，你唔好當你係我媽。我條命已經還翻咗俾你，我冇再欠你。
係你欠我。嗰次人唔喺度，一定有團圓居，過去揾。喂，你咁多人走嚟做咩啊？二哥，做咩事啊？丁家碧向邊度？交翻個女人出嚟。三媽，佢唔喺屋企咩？你做咩嚟呢度揾佢啊？你用詐傻扮懵。個女人冇咩地方可以匿，佢一定匿喺呢度。宋子俊，奶奶，你實在太過分啦！你破壞完我哋屋企，而家又嚟呢度搗亂。咩話？佢啊，連阿爸吃嘅神主牌都收冧埋啊！你有冇搞錯㗎？你唔好恃住自己人多，我哋會怕你喎。子晴，如果你唔交翻個女人出嚟，唔好怪我唔顧兄妹情。我連你哋團圓居我數得埋。你一早就唔顧親情㗎啦！三媽做錯乜嘢啊？又要拉又要鎖。佢不守婦道。佢有咩行差踏錯？你應該係持刀公審佢，唔係嚟我哋梁家度搗亂㗎。你哋以為咁樣可以包庇到佢？我今日一定要揾到佢出嚟。同我手。係。住手！我話俾你知啊，三媽根本就唔響度啊！如果你繼續要響度搗亂，你係咪想全九江嘅人都知道我哋宋家嘅家事啊？如果係嘅話，我唔怕同你響度搲爛塊面啊！我同你講，如果你想為宋家留翻啲體面嘅，我就勸你同你啲人即刻離開。好，我今日就俾面子情，放佢一條生路。但係你同個女人講，叫佢好自為之，唔好忘記自己咩身份。佢宋家嘅寡婦，俾我聽到有半句閒言閒語，我唔放過佢。走。三媽冇事啦，你放心啊，阿子俊走咗啦。對唔住啊，黎大媽，對唔住啊，子晴，為咗我連累你哋啊。三媽，你唔好咁講啦。好彩你喺條街度遇到奶奶，早一步帶你翻嚟匿埋咋。如果俾二哥發現，就不得了噶啦。唉，呢個子俊啊，真係越嚟越冇人性啊！你攬個床頭都係佢阿媽，佢點可以咁樣對你呢？你放心啊，我唔會再俾人傷害你噶。而且二哥話過，佢唔會再騷擾你，你可以安心留喺度，我哋會好好照顧你噶。唔得噶，如果我再留喺娘家嘅地方，必定會惹你閒話。到時子俊一定唔會放過我，我怕再連累你哋啊。咁你打算點啊？既然子俊唔逼我翻宋家，我想翻人善堂，我掛住阿哥。咁都好嘅，話晒嗰度都有曾小姐睇住，我諗阿子俊唔敢亂嚟嘅，而且你又可以照顧丁少爺啊！你真係嚟揾我啊！咁即係妹夫冇講大話啦。啊係啊，你個病好翻未啊？冇事啦。哦，哥啊，以後唔好再叫靜怡做妹夫啦。哦，唔叫妹夫？嚇，我知啦，叫宋老闆啊嘛，係咪？都唔係，佢而家唔係姓宋，佢姓梁噶啦。嚇？點解會咁樣㗎？個姓可以改嘅咩？咁遲啲咧，佢會唔會跟我姓丁㗎？啊，妹夫啊，妹夫佢嚟啦！佢特登嚟揾你㗎，你同佢傾偈啊，我喺後邊玩啦。誒，快啲去啦，快啲去啦！有冇事啊嘛？
好醜樣㗎。我以後唔會俾你再受傷害，再受委屈。如果你願意，我會光明正大咁同你喺埋一齊。但係子俊一定唔會放過我哋㗎。你放心，如果佢再敢傷害你或者我屋企人，我唔會容忍佢。阿希、阿爸，唔好意思令你哋受驚，你哋有怪莫怪，唔好怪子俊。姓宋嘅，仲衰過啲洋鬼子。以前已經你搗亂過一次，今次又係咁，仲要加埋梁家先人。佢仲話最有居係佢送俾我哋㗎，係我哋梁家嘅大恩人啊！真係欺人太甚，唔得，我要去宋家度攞翻個公道。靜康，靜康，你冷靜啲啦。哥啊！你而家唔係姓宋噶，你唔需要再顧忌佢哋啊！我唔係忌佢啊，子俊依家已經眾叛親離啦。呢啲都係佢咎由自取嘅咋？唔通我哋俾人打完一拳，仲開翻人哋個拳頭問下佢個拳頭有冇事啊？容忍都有個限度㗎。我明白大家嘅感受，我希望你哋幫佢考慮一下。佢自細離開咗我哋冇好好管教佢，佢嘅性格先至變成咁啫。況且佢係子晴嘅親阿哥，我哋都要顧下子晴嘅感受啊！我冇啲咁嘅阿哥，佢實在太過分啦！大家講得冇錯，佢有今日係咎由自取，就係因為佢嘅過去，大家一直都太包容佢，太接納佢，所以佢先一錯再錯啊！正耀，你都聽到啦，連阿子晴都咁講，呢個已經係無藥可救㗎啦！阿媽，阿子晴嗰啲只不過係意氣説話嚟啫。夠啦，大哥，點解你係都要偏幫佢？係咪因為你姓宋姓得太耐，你根本忘記咗支姓梁啊？我問你，宋子頓帶一大班嚟搗亂我哋屋企嘅時候，你去咗邊度？你係咪為咗宋子頓咩國宴酒嗰度奔走疏東？汪阿希阿媽日日夜夜盼望你認祖歸宗，你而家翻到嚟咁又點啊？你身在我哋梁家，心在宋家。阿正耀，你瞓唔着啊？今日屋企冇個人企你嗰邊，你唔可以怪佢哋嘅，因為阿子俊實在太過分啦。我明啊，你唔明啊？你淨係覺得阿正康唔識體諒子俊，你自己有冇體諒過正康？阿正康呢，而家為不燒酒喺度頭痛緊，你知唔知啊？發生咩嘢事啊？北方立亂，批酒入唔到京城，打回頭啊！有乜咁大件事？正康冇同我講啊？你係佢大哥，喺酒業咁多年，經驗咁豐富，佢點會唔想同你商量啊？唉，呢排你日日喺仁善堂要照顧丁少爺，另外要暗中睇實聚龍科，佢唔想你煩上加煩，所以咪唔同你講咯。佢真係傻。
正瑤，阿媽知道你份人好重情義，但你對宋家已經情至義盡。你當阿子俊係你細佬，佢唔理你情，你都冇辦法㗎。你當阿媽心胸窄又好，你當我自私又好啦。你唔好淨係掛住嗰個細佬，阿正康先至係你親細佬嚟㗎。媽，你講得啱，我已經翻咗嚟，凡事應該要良家為先。你放心啦，我唔會俾正康有事。千日春60程齊嘅，雙蒸60程齊，梁家豪60程齊。正康啊，我有個廣西嘅舊客，不如我聯絡下佢，睇下佢對呢批酒有冇興趣啊？唔使啦，嗰啲都係做農坊嘅客，我唔想出你細路啲生意，我自己搞得掂。幾多話？3種都齊晒啦，咁啊每樣60程，總共就180程，齊晒㗎啦。你做咩咁樣對大哥啫？你粗身大細咧，其實唔應該成日嚟鋪頭幫手㗎，你要多啲休息。老伯，老伯，食咗飯未啊？未。入嚟坐啊！唔嫌棄嘅就喺度食飯啦。我想飲啖酒啫。好啊，我呢度冇嘢多，酒係最多。老伯點稱呼？我姓林，雙木林。哦。林伯，呢一隻係我啱啱養隻嘅特級雙蒸，你試下，俾啲意見我。林伯，你冇事啊嘛？啲酒咪唔啱你飲啊？林伯，呢隻雙蒸真係非常之好飲啊！30幾年嚟，我都未飲過咁靚嘅雙蒸嘅。哎呀，難得林伯你咁欣賞我嘅酒，咁啊，我打多2斤酒俾你，翻屋企慢慢飲。阿牛，呢啲酒貴唔貴㗎？哦。你咁欣賞，林伯，我請你嘅。唔得，所謂無功不受祿。雖然我唔係大富大貴，但係我捱咗咁多年，都總算有啲積蓄嘅。其實我10幾歲啊，就賣豬仔過咗南洋㗎啦。嗰陣時一支公，身無長物，加上思鄉病發。好彩咧，我係帶咗幾支雙蒸酒過去，所以我每朝咧都飲2啖。飲完之後唔知點解咁好氣力㗎，就係咁樣過下一日。喺我最艱苦嘅時候，就係靠呢啲雙蒸酒陪我一齊度過。人在異鄉，家鄉酒，故鄉水，果然比靈丹妙藥更有效。不過可惜啊！我帶過去嗰啲酒啊，好快脆就飲精光啦！唉，你知啦，喺南洋有錢都買唔到雙蒸噶嘛。到後嚟，我想辦法叫啲鄉親帶過俾我。唔怪之林伯一嚟到，飯都唔食，即刻試下我哋啲雙蒸啦。咪就係咯，估唔到一飲就飲到呢隻極品。而且你哋係咁好人，又可以釀製到啲咁靚嘅雙蒸。好。我今次要買翻10程8程翻去南洋，當係手信咁送俾啲鄉里。林伯，咁南洋嗰邊咧，係咪好多鄉里都好中意飲我哋中國嘅米酒㗎？嘿，梗係啦，點知南洋啊，咁山仲多啊！咁如果我哋運啲酒過去賣咧？我咁寫包單，你運幾多就賣幾多。嗱，呢程酒啦。我攞翻去慢慢嘆先啦，嚇！慢行。哇，康哥，今次我哋唔使愁啦。但係運酒去南洋有好多手續要辦，仲要批文，唔係咁容易嘅。不如我哋揾大哥商量下。大哥，我有啲事，我出嚟啊。
子晴，你唔好阻你大哥啦。做咩唔同佢講啊？大哥趕住出去，一定係要幫宋子俊唔知做啲乜嘢。我自己嘅事，我自己會解決嘅。你想將啲酒外銷出去到南洋，最便捷嘅方法就係交止口稅。我知道止口稅係為洋商而設，但係最近亦都放寬咗俾華商。不過我就怕佢手續繁複，會好費事。我陣間寫封信俾你，到時你帶埋去海關監督處揾張大人，佢會協助你。我相信好快你哋嘅酒就可以行銷南洋。咁真係有勞周大人，我呢度以茶代酒，先敬你一杯。你太客氣啦！你幫咗咁大嘅忙，我今次真係舉手之勞，何足掛齒。周大人，你身份特殊，之前又喺九江建義校建立西醫館，我睇得出你係真心為百姓謀福利。可惜啦，世道不古，豺狼當道，有好多嘢我都冇能力。啊，係啦，關於樂興同林興去香港嘅事，我已經安排好，過幾日就可以出發。今次真係多謝正如兄你仗義相助。唔使客氣。其實我真係好羨慕幾位能夠放下世俗枷鎖，心無旁騖，咁去做一啲更有意義嘅事。若非我家裏纏身，我真係好想好似周大人咁，能夠為國家出一分力。其實能夠認識你呢位知己，已經人生一大快事。嚟，到我以茶代酒，敬你一杯。多謝。呢一封係周大人嘅收書，你攞住呢封信去海關監督處度揾張大人，佢睇到呢封信就會出批文，可以將呢批酒運去南洋。大哥，仲有，聽日我同你一齊去海關度辦理外銷證。對唔住，大哥，我一直以為你以為我冇將團圓居嘅事擺上心係咪？其實我都有啲唔啱嘅，我之前少咗關心你。連北燒酒出咗問題，我都唔知道。邊係關你事咧？係我冇話俾你聽。點都好啦，以後我哋就兄弟同心，一齊搞好團圓居。我哋揾個機會同林伯坐低，了解下嗰邊嘅風土人情。話唔定咧有更加大嘅商機啊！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去南洋一趟都好喎。咦喂，聽講你哋搞緊外銷酒喎？點啊？北燒打回頭，唔怕南燒會沉船啊？想灌醉啲魚啊？嗯？你背脊幾時敲得響㗎？咁福至心靈嘅？你哋叻極啊！嗰啲酒咪又賣俾啲苦力飲，我啲國宴酒就唔同，我哋係俾啲皇親國戚或者外國使節飲嘅。子俊，我勸你唔好盡信曾大人，小心插佢個圈套，到時你係得不償失。好似背脊敲得響嗰係你，唔係我喎。今次我係最後一次提醒你，以後聚龍坊嘅事我都唔會理。走啦。嘿，聚龍坊嘅事一早都與你無關嘅啦，你唔好成日蹲起個大哥款啊！我今次話俾人聽，宋家冇咗你一樣咁興盛，我哋聚龍坊冇咗你喺我管轄之下，一樣係九江嘅龍頭。等我做咗九江酒業公所所長之後，我要話俾人聽，我呢個宋老闆比昔日你呢個宋老闆更加有能力，更加有實力。大哥點啊？係咯，點啫？批酒合唔合格㗎？香氣撲鼻，酒質精良，味道順口。呢一造酒，林伯應該好滿意。真嘅，大哥。你大哥係出名嘅金舌頭，佢試過話好就係好㗎啦。太好啦！如果呢批酒成功嘅話，咁我哋團圓居嘅酒好快就會風行海外㗎啦。大哥啊，有人拎封信俾你啊！唔該，唔使。媽，你都試下。好啊，少少啊。唔使望咧。唔錯。
正康啊，我有啲事要出去。靜雄咩事咧嚇？七兩啊，係咩人咧俾封信你交俾大哥㗎？我唔識佢㗎，佢企喺門口，我行過去就遞俾我啦。呢排大哥成日都神神秘秘咁，唔知有咩事咧嗬？媽，我同你一齊去。喺度，宋老闆，情況點啊？全城已經知道有革命黨呢一嚿礦，但暫時未查到兩個身份，但我相信好快會查到。為免連累其他人，我同阿林兄已經即時離開人前頭。我哋唔可以再等，要即刻嚟到搞光先得。唔好住。我正話嚟嘅時候，路上邊有好多官差喺度查問緊啲人，我相信道頭嗰邊亦都守得好嚴謹，恐怕要由陸路走。哥，正康，阿媽，點解你會嚟嘅？阿媽擔心你，所以周大人，革命黨捉住佢！係。哎呀，唔好啊，唔會嚟嘅咋？你攞住張革命黨嘅傳單，分明就係亂黨。放肆！本官喺度，幾時輪到你哋大呼小叫？參見知府大人，卑職有眼不識泰山，冒犯知府大人。卑職係受曾大人之命追查亂黨。佢哋幾位正係嚟通知本官關於革命黨嘅事，我正想查問，呢度冇你嘅事。本官稍後會召見曾大人，你哋先能退下。卑職告退。正堯，你同革命黨扯上關係，唔係講玩㗎。你有冇諗過後果？你知唔知咩叫株連啊？株連九族啊！媽，但係周大人對我哋有恩，佢之前仲救過你，我哋幫翻佢都好應該啊。冇錯，呢家朝廷腐敗，民生困苦，佢哋咁做，只不過想拯救黎民，造福百姓啫。啱，大哥講得好。你兩個收聲！你身為大哥嘅，你都冇以身作則，仲喺度教壞啲細嘅。阿媽唔識咩國家大事，我唔理邊個做皇帝，我最緊要我啲仔女平平安安喺我身邊，就係咁簡單。媽，一個國家唔穩定，啲百姓又點有安樂嘅日子過咧？你唔使再講啦。如果你係孤兒仔，你做乜都得噶。家陣你係梁家嘅長子，你要為全家着想，你唔可以惹禍上身噶。你再咁做，你係咪想激死阿媽啊？媽，大哥，其實諗落阿媽講嘅説話咧都冇錯嘅，你就唔好去幫啲革命黨啦，始終都命仔緊要啊嘛。你聽阿媽講啦。我之前我知，你應承咗人，你唔好意思推人哋啊嘛。咁不如咁啦，我代你同人哋講一聲咪得咯。唉，冇事啦，冇事啦。大哥咧唔再幫啲革命黨噶啦。媽，你今日都好攰噶啦，我扶你翻房瞓啦，好嗎？大哥，你睇，你想點啊？過兩日咧，我哋啲酒就運南響度啦。到時只要駱先生同林先生事先匿埋喺木箱度。你想協助佢哋逃走？你唔係一直都想幫佢哋嘅咩？周大人有恩於我哋啊，呢個就係報答佢最好嘅時候。係，我係想幫佢哋啊！你唔記得阿媽講過咩？佢唔係冇道理㗎。我哋依家係打正旗號，團圓居協助革命黨逃走。如果俾人知道嘅話，我哋成家都唔得掂。呢件事非同小可啊！咁唔係咁，做咩辦法啊？出邊周圍都係官兵啊，遲早就會發現佢哋，到時佢哋實死冇生㗎。至於阿媽，我哋瞞住佢，唔話俾佢聽咁咪得咯。唔使諗啦，呢個最好嘅辦法。只要我哋計劃周詳一啲，
就百寶萬無一失。大哥，一於咁話啦。奶奶，開得飯啦！好啊。咦？康哥同大哥咧？哦，佢哋運嘢去貨倉啊。佢哋都未食飯。唉，佢哋聽日要運貨去南洋，零舍緊張啲咯。但係都唔可以唔食飯噶嘛。唉，唔好啦，我都係拎啲飯餸過去俾佢哋食啦。我幫你手啊。咦？唔見康哥同大哥喎。梗係過咗去隔離貨倉嗰邊啦。等我去揾啦，你粗身大細，你留喺度啦嚇。你做乜嘢啊？我與你用光線做證，痛快碰一杯，讓誤會也給一口總許。過去我或者沉醉於顛倒的興衰，這日要共你無愁舉杯，猶豫讓好一口酒，既和藝即使足夠，仍然耐心等風吹雨打過，方見成就。從前或是